哥哥話我似男人聲嘅，不可能，絕對不可能。食蛋係咪你嚟嘅先？咁啊肯定係我啦。把聲同呢個樣，即係一下子會覺得個天真係公平嘅。你做咩行業啊？噱頭室嘅。真定假啊？喂，我督你好勁嘅喎，我都。你督咩好勁？邊個地區啊？番禺。講個字啊，有冇名㗎？一個嗨。乜嗨話？一個口一個海嗰個。你估？做保齡球啊？喂，我碌嘢都好勁喎。夾親手指啲腳強一落，哎呀！你咪督咁入啊！人哋輕輕攞住，你又要塞死佢，得唔得咧，大佬？強哥咯，霸王硬上杆。哇，好多嘢玩！我哋先摸你平嘅車先啦，好嘛？你嗰部係咩車咧？阿7 350，啱啱出陣時買嘅。23年係嘛？係兩區嘅，44萬嗰隻。 44萬2，落地好似52萬幾定53萬幾，我唔記得咗。好明顯就係因為你冇關注或者點讚我哋，而落下嘅後悔藥啦。應該係啊。如果係原來嘅價錢嘅話，就冇加50落地，咁啊加2、3萬啦。嗰2、3萬篤波篤到手都軟啦，年卡都得啦。因為我住順德，我過嚟番禺呢度開工啊，遠啊嘛，我想換翻順電嘅。你住順德嘅？係啊，喺容桂住啊。吓？咁我哋使鬼打電話咩？直接去睇黐得啦。咁依家去買幾錢啊？公里數幾多？公里數幾多？3萬多啲，白色。蝕得好犀利，有心理準備。哦。我平嘅話就31到32。咁都好啊！之前有人仲同我講20幾喎，佢話佢有個朋友想要。俾我感覺佢想財色兼收。咁啊唔會嘅。你唔想咋係嘛？肯定唔想啦。你唔想嘅時候咧，你打電話俾佢。當佢聽到你把聲嘅時候，可能即刻唔想噶啦。咁誇張啊！真係。咁咪真係有機會，我哋過去團建玩下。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